嘅นะ哈。唔該，我想去紅棉道婚姻註冊處。首先呢個揀咗個，呢個揀咗公共服務，咁跟住就係紅人婚姻處就揀 C1 出口。咁如果你 C1 出口就喺呢度啦。咁如果你想再詳細嘅導遊咧，就 scan 呢個，就會有個地圖就可以去到。係。就喺呢度啦。咁如果你想再詳細嘅導遊咧，就 scan 呢個，就會有個地圖就可以去到。係。